可以啊，你中意聽咩歌咪聽咯，隨你放啊。咩話？馬斯波咩嚟㗎？馬斯波唔錯啊，啲英文歌唔錯啊。咩話？西班牙？哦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好識外語啊。哦，呢首係英文歌嚟話幾唔錯啊。中文歌？中文嚟咩？咩歌詞啊？哦，一想到你就沒有任何不適的感覺。哦，中文嚟嘅，可以。咁你仲中意聽啲咩中文歌啊？都係好火嘅，好唔好聽㗎？冇丟啦，真係屌你老味，嬲到閪咁。